整成世人食過最好食嘅甜品。時間嘅關係咧，啱啱已經焗起咗個餅底啦。騎全世界最為食嘅馬。唉，真大鑊！好啦，食多一啖啦。行韓國最高嘅山。知咩叫強顏歡笑啊？真係咁樣，哇，好攰啊！住濟州最豪華嘅酒店。即係呢度至少可以有4至5個 Alpha 喺度浸都唔會太冰。當然仲有食嘢同埋食嘢啦。今次係應韓國觀光公社嘅邀請，聯同其他香港傳媒以及 YouTube Channel 一齊去韓國玩咗幾日。我哋坐凌晨機直航去到濟州，到埗嗰陣先啱日出。第一站去咗好有當地特色嘅韓正幕休息一陣，跟住就出發，正式開始今次嘅濟州之旅。我哋啱啱嚟到呢一個咧濟州嘅5日市場啊！呢一個市場最特別嘅咧就係佢逢2號同埋7號先至開門，即係2號、7號、12、17、22、27號一個月咧就開幾日嘅啫。呢個市場咧係林林總總，乜嘢都有得賣嘅。本地人咧都幾中意過嚟買嘢，唔係特別話嚟呢度買咗啲乜嘢係出面冇咁，但係咧呢度嘅嘢咧相對價格咧會平少少嘅。咁咧佢有分開咗唔同嘅區㗎喎，咁有啲餐廳啦，跟住有啲衣服啦，然後咧就會有啲雜貨啦，咁跟住咧下低就會有啲蔬菜咁樣嘅。俾大家睇下呢度嘅物價啦，咁佢哋好多嘢咧都唔係斷斤稱嘅喎，就係咁樣一份一份，一個筲箕幾多錢咁樣。嗱，咁呢個辣椒就3000won，咁隔離呢兜菜咧都係3000won，菇就貴啲啦，5000won啊！哇，啱啱行過見到呢一檔啲葱咧係超級靚，呢個係一個小葱啦，個葱味係香到我而家咁嘅距離咧係聞到佢個香味，勁誇張呢一個小葱。咁如果當地人咧買呢啲小葱咧，其實就係翻去整泡菜嘅都係。嗱，呢一個咧就係有濟州三寶之稱嘅黃金香啊！啱啱導遊咧就幫我哋買咗呢個黃金香啊，2隻3000蚊。佢摸落去係咯，好腍，個皮好薄，然後係好多水嘅喎。我而家 feel 到咧，成個肉應該係勁 juicy 啊！哇，真係皮好薄，哇！真係頭先摸落去已經即係 feel 到佢係薄到爆。睇下啲皮係咁薄㗎。哇，同埋而家好香。呢種濟州金咧係當地特產，除咗會就咁食，仲會用嚟整唔同嘅甜品、飲品、零食，去到邊咧都會見到佢啊！哇，跟住行下咧就聞到啲海鮮味啊！俾大家睇下咩魚賣啦！哇，呢個咧係帶魚啊嚇！嗱，帶魚咧我都好中意食㗎，煎又好食，烤又好食。市場裡面仲有好多餐廳同小食檔，可以喺度食正餐或者掃街。部分小食檔仲會喺側邊租多一個鋪位，買完嘢食就可以過隔離揾位坐。嗱，嚟到呢一個5日市場呢，咁有好多唔同嘅小食檔啦。咁其中呢一檔呢，我就收到風呢，就話係最熱門、最多人幫襯、最受歡迎嘅。咁喺度食咩呢？嗱，就係食呢一個年糕啦。咁年糕裏面當然就仲有啲魚板啦。咁啊，兩樣都係我好中意嘅嘢嚟嘅。呢個就辣㗎啦。咁然後呢，我哋就再加咗一個即係炸嘅蔬菜餅，咁都係我好中意食嘅嘢嚟嘅。我哋頭先係買咗3000 won 就係嗰個辣炒年糕啦，然後2000 won 就係嗰個蔬菜餅。今日呢就比較好彩嘅，因為呢其實成個市場呢都係比較少人一啲。咁啊，聽聞平時呢其實係多人好多嘅。呢啲賣小食嘅檔口呢，平時都係要排隊嘅。試下個年糕啦。好耐冇食過呢個感覺。疫情就幾年冇嚟，所以呢啲嘢都幾年冇食。啱啱喺5日市場咧，揸車大概揸咗50分鐘咧，就嚟到呢一間餐廳啦。附近就唔算話太多景點，唔係話一個好旺嘅區嚟。咁但係你見到咧，成間餐廳咧係勁爆嘅。頭先我哋係要等位嘅。咁據聞咧就係好多人都係慕名而來嘅，因為其實呢間餐廳喺當地咧都係頗有名氣啦。成間鋪頭淨係賣2樣嘢嘅啫，
第一個咧就係我前面呢一兜叫做咧內臟湯，就即係一個牛雜湯嚟嘅。咁阿 Kit 前面嗰個咧就更加經典啦，就叫做咧醒酒湯，就係話咧佢哋可能前一晚咧即係去約咗人去飲嘢飲酒，第二日瞓醒我好唔舒服咧，咁就一定要飲翻一碗呢一個湯，咁先至會舒服啲嘅。咁我都問過好多韓國人㗎啦，醒酒湯咧佢哋嗰個材料咧唔同地方唔同餐廳做咧都係大同小異，都係嗰啲嘢嚟嘅。咁我見到最多嘅咧就係我最中意嘅菜啦，咁呢啲就係一啲大白菜啊，跟住仲有啲豆芽啦，然後有一個係牛血喎，仲有係牛展內臟湯咧，其實就真係一個牛雜湯。咁你見到佢最多咧，其實就係牛肚啦，然後有啲粉絲啦，咁裡面都有少少蔬菜啦，咁然後裡面好似仲撈到啲牛肺咁樣啦。嗱，咁我都試一試啦，睇下咩味嘅先。重牛雜味啊，再加上少少辣辣地咁樣，咁然後大家仲可以見到咧，前面有好多小菜啦，佢哋叫 kimchi 啦，然後有啲辣椒啦，咁呢一啲咁樣嘅佢哋叫做小菜嘅嘢咧，佢一開手你坐低咧，佢哋就會上咗一份俾你先，一套噶啦，齊晒嘅。咁然之後咧，其實出面咧係有一個類似即係自助區咁樣，咁你唔夠咧自己出去畢。咁韓國其實好多餐廳咧都係用呢一個模式嘅。好啦，我好後悔。我頭先食完之後，成個人係不能自控咁樣流眼水，係一串串咁樣流落嚟。喺度喊啊！係一串串咁流落嚟。我唔係唔食得辣嘅人，但係呢個真係宇宙無敵勁辣。食完飯呢，頭先就係揸車幾分鐘呢，就過到嚟呢一個海灘啦。原來喺濟州呢，大部分嘅海灘呢都係冇沙嘅，即係唔係沙灘，係石灘嚟嘅。海邊呢，就係一啲一嚿嚿黑色嘅石頭為主嘅，咁啊好少有沙嘅。呢一個沙灘呢，其實都係人工沙灘嚟嘅。咁喺嗰個沙灘出面呢，其實就有一啲帳篷啦、啲小攤檔咁樣啦。聽聞呢，如果係旺季嘅話呢，其實嗰啲小攤檔生意都好好嘅喎。因為如果係夏天嘅話呢，係真係會有好多人過嚟游水嘅。但係今日呢，已經其實冇人落水㗎啦。咁然之後呢，成個海灘呢，最大嘅賣點呢，就係我而家坐喺度呢個位啦。因為呢度咧其實係有一間相當大間嘅 cafe 啊，咁呢個 cafe 咧好大嘅喎，分咗兩層，又有室內又有室外，咁啊好多位嘅。佢呢個 cafe 嘅設計咧，我覺得咧有啲似係一架船上面啊，咁而家坐喺呢個位咧就好似佢個甲板位啦，咁呢度有啲欄啦，咁其實佢上面仲有一層啦，就好似咧船嘅上面一層咁樣，有啲欄杆好似喺個船上面，跟住下面而家呢啲位咧仲有一啲沙灘椅啊放喺度，咁我覺得都幾靚。話咁快就嚟到下一個景點啦，點解係話咁快呢？因為咧一上車就瞓咗覺啊！其實咧你唔好睇我而家好似好精神啊嚇，可能睇落都唔係好精神。其實咧非常之眼瞓，因為咧尋晚喺架飛機度咧係即係瞓下醒下咁樣，大概都係2個零鐘。今朝喺汗蒸幕嗰邊咧都冇瞓到嘅，咁啊瞓得最冧嗰程咧，其實就係有一程車瞓咗，即係可能9個字到。就係咁啦，咁而家呢，就已經嚟到下晝即係3點零鐘咁樣。嗱，而家行咗入嚟啦，咁啊同大家講下呢個係一個咩地方啦。咁呢個景點呢，叫做山君北離。咁其實呢，濟州島好多人都知㗎啦，佢係經過呢好多次嘅火山爆發形成嘅一個島啦。咁而呢一個山君北離呢，就係喺成個濟州裏面呢，即係3個最主要嘅火山口之一嚟嘅。咁而家呢度呢，就即係起咗好多嘢啦，咁就成為咗一個好著名嘅公園，一個景點咁樣嘅。咁山君北離同另外2個濟州主要嘅火山口個分別喺邊度呢？就係山君北離呢係一個比較平原嘅地方，佢係比較易行嘅。今日嘅天氣呢係非常之特別嘅，就係你見到呢係藍天。然後呢，就白雲都冇乜嘅，太陽喺呢邊啊，呢個方向我哋一條直路去嘅，所以而家呢個位係有少少背光，面口有啲黑嘅。咁有乜特別呢？就係話呢，原來濟州嘅天氣呢，其實多數都係陰天啦，而且係成日都會落下雨咁樣嘅。咁所以對於當地人嚟講呢，見到今日咁樣係萬里無雲咁好嘅天氣呢，佢哋會覺得其實係一個好偶然、好少有嘅一個情況嚟嘅，所以就話今日嘅天氣好特別。
嗱，上到嚟呢一個位呢，就會見到有一個咁樣嘅瞭望台啊。咁呢個瞭望台係咩呢？我帶大家行過去睇睇啦。呢一個火山口有乜咁特別呢？其實佢就係全球啊唯一一個平地嘅火山口，所以佢而家呢個地貌呢，你係只能夠喺呢度先睇到嘅啫，全世界都睇唔到噶啦。嗱，三軍不離呢，其實係有幾個登山嘅路線嘅。咁頭先我哋行嗰個叫紫芒路啦，而家呢個呢就叫做冷杉路啊，咁就行呢一邊，咁就可以睇到呢唔同嘅植物、唔同嘅景觀嘅。同大家講一講啦，你嚟到濟州玩呢，咁其實好多郊外嘅環境咧，都可以見到呢一種咁樣嘅石頭嘅。呢個石頭係有名嘅，叫做玄武岩。咁喺一啲景點裏面呢，你會見到佢可能做咗一啲建築嘅部分啦，又或者係用咗嚟做裝飾，甚至乎係做咗一啲雕像咁樣嘅。咁呢啲咁樣嘅擺設啊、裝飾啊、建築呢，有啲係全天然，即係佢本身呢嗰嚿石就已經係有某一啲嘅模樣，例如可能係有個人樣喺度啊，有一啲動物嘅樣喺度啊咁樣。咁有啲咧就係人工雕琢就變成咁樣嘅。咁如果你行下突然之間喺度見到有一嚿石頭呢啲咁樣嘅玄武岩，如果你攞上手覺得佢幾靚喎，可能咁啱呢，佢天然呢就已經係有一啲可能動物啊或者鳥獸嘅模樣喺度，咁你覺得好靚，可唔可以攞走呢？嗱，千祈唔好咁做，因為呢其實喺濟州呢邊呢係有法例去保護呢啲天然嘅玄武岩嘅。如果你攞咗然後過海關呢，咁其實佢哋係會 detect 到㗎嚇，咁啊會響嘅。咁呢，如果你俾人捉到呢，係會罰款㗎。咁所以大家記得千祈唔好立亂帶走呢啲咁樣嘅石頭啦。當我見到前面呢一碟辣椒呢，我就諗起我下晝嗰個刺激嘅回憶啊！咁但係咧呢一種辣椒咧就唔同我下晝食嗰種嘅，下晝好辣嗰種辣椒咧，佢叫做青陽椒。咁呢一啲比較大隻嘅椒咧就唔係嗰種嚟嘅。青陽椒咧其實就係韓國裡面咧最辣嘅辣椒嚟嘅。嚟到韓國咧，我哋都係貫徹始終啊，就係咧食晚飯咧就第一輪第一張台咧就坐咗入嚟啦。咁而家咧都未到6點啊，而家5點8啫，我哋就開始食晚飯。而家呢一間餐廳咧就係全個濟州據聞咧就係做呢個人參雞湯最出名嘅一間餐廳。咁啊，同大家講下價錢先啦。嗱，價錢咧啱啱我望住餐牌同大家講啦，就係17000 won，咁就一兜嘅，就係阿 Kit 而家呢邊呢兜啦。咁我哋就2個人啦，就費事嗌2兜參雞湯啦。咁我呢個呢，就係一個排骨湯嚟嘅。咁呢一個呢，就係15,000 won，飲啖湯先。嗱，一煲嘢呢，佢就落咗咁多材料啦。咁個材料呢，頭先都拍過俾大家睇㗎啦。咁你飲出嚟嗰個味道呢，就同你而家見到嘅話呢，都係好接近嘅，即係呢，就係會飲到好多即係芽菜嗰種咁樣嘅少少即係清潔嘅味道啦。咁然後佢嗰個肉或者骨嘅味道呢，大概飲出嚟呢，就係同呢一嚿肉或者呢嚿骨個份量差唔多嘅，即係話呢，佢冇另外一個 base 啦，一個可能係高湯底咁樣。咁啊大概就係用咁多個材料，另外再加啲調味咁樣嘅。咁佢嗰個調味咧都唔算太輕手嘅，所以你都幾飲到一啲調味嘅味道。呢一嚿牛排骨咧，其實夾落去都知㗎啦，佢就唔算話係煲到好軟爛嗰種嘅，反而係有少少嚼頭。咁樣做嘅好處咧就係咧，佢嗰個牛味咧就仲會喺翻嚿肉嗰度，就唔會完全出晒落啲湯度。咁所以食牛嘅時候咧，你就會知道自己係食緊牛肉，佢係有牛味嘅。咁但係倒過來講啦，咁佢嗰個湯咧就冇咁多牛味啦。咁所以呢個係一個取捨啊嚇，睇下大家中意邊一種風味多啲啦。好啦，咁啊試埋個人參雞啦。我啊中意呢一個人參雞咧多過嗰個牛排骨喎。首先佢成個湯或者叫粥底咧係幾和味嘅，即係因為佢真係抌咗成隻雞落去煲啦。咁然後佢嗰隻雞咧又唔會話煲到完全好老好柴咁樣喎，人參味唔會話好重嘅，所以如果有啲朋友咧唔係太中意參味嗰種甘苦咧，呢一個就中意啦。佢係少少隱藏咗喺啲雞味嘅後面，你先食到嘅，即係少少回甘嗱。所以咧點解呢一間餐廳咧就係出名食人參雞，就唔係出名食牛排骨，就咁解啦。食完晚飯，我哋就去咗全濟州唯二嘅夜市之一，
當初咧喺2018年搞呢個夜市，就係為咗開創更多就業機會，特別係俾一啲多元文化家庭以及年輕嘅創業人士可以有一個咧小試身手嘅機會。除咗有嘢買有嘢玩，仲有10幾架美食車。雖然冇20蚊4粒嘅燒賣，但開足咁多年，人流都有翻咁上下，成為當地一啲家庭客同後生仔為數不多嘅夜經濟活動。濟州嘅夜生活咧就唔算話好多嘅，佢哋好多商場商店咧都唔會開到好夜嘅，有啲甚至乎喺晚飯前就已經會閂門㗎啦。濟州嘅年輕人咧，一般即係講緊學生啦，或者啲啱啱出嚟做嘢，即係未結婚嘅朋友，佢哋如果放咗工夜晚想出去玩咧，原來咧唔係話一定要出去酒吧飲酒啊，或者要去啲咩夜繽紛啊、夜市咁樣嘅。佢哋最中意嘅活動咧，其實咧就係去朋友屋企聚會啊。因為韓國嘅年輕人咧，即係啱啱出嚟做嘢都好咧，原來都有能力咧，就係去租間屋仔啦，自己出嚟住啦，體驗下一啲獨立嘅生活啦。就算一個人租唔起一間屋都好啦，咁如果可能2個朋友夾份咧，就已經可以租得起屋㗎啦。咁所以對於呢一班啱啱出嚟做嘢嘅年輕人，如果佢哋夜晚黑想有啲夜生活呢，其實好多時候就會嗌啲外賣啊，自己買啲嘢飲，去朋友屋企聚會飲嘢食嘢咁樣嘅，就唔係一定話要出街玩嘅。咁呢一種咁樣嘅娛樂模式或者生活模式呢，可能香港嘅年輕人呢就會比較陌生一啲啦。行完夜市，終於去到我全日最期待嘅景點，就係返酒店 check in 啦。今次呢就住濟州君悅。呢個位咧算係全個濟州嘅市中心，最旺就係呢一帶㗎啦。如果想行街 shopping 咧，都係要嚟呢度嘅。酒店裡面咧就已經有賭場、購物中心同埋14間餐廳，普通客房有成700尺，硬件相當唔錯。喺度住咗2晚，但我都係早出晚歸。除咗張床，其他設施咧我就冇乜點用到啦。其實由尋晚到而家咧，我大概都係瞓咗2至3個鐘頭啦，喺飛機同埋喺車啦，咁啊瞓下醒下咁樣。咁所以咧，而家其實係好眼瞓嘅。咁同埋今日咧，真係由朝拍嘢拍到晚，拍咗10幾個鐘頭。咁而家咧，啲機都冇晒電啦。咁啊，快啲要執嘢啦，叉電啦。咁啲相機叉完電咧，就到自己個人都要叉電啦。咁啊，聽朝咧繼續拍嘢俾大家睇啊。咁我哋聽朝見啦。